螺絲蝦切開一半，然之後煎過佢咁嘅，咁啊上邊擺咗嗰啲應該禾稈草嚟㗎，我估。呢個都嚟埋啊大蕉喎，我以為得一粒添，唔係喎，得一粒啊俾老婆食啦，但係有2粒啱啱好。咁啊仲有啊牛肉球啦，切到咁靚喎，下邊仲墊咗條菜添，好脆啊，好爽啊，嗰個青椒。裏邊啲鯪肉咧就輕輕煎過咧，如果冇煎過咧又冇好食嘅喎。呢個幾好啊，乖啲試下。狗嚟行咯，但係佢要乖咯，嗱，好乖嘅，係都乖嘅，記得行商場嘅。你今日去邊咧？去順德。係啦，見到呢個建築你就知道行東新高速啦。啲人話睇到呢個建築就知道到達廣州啦，可以去睇下嘅。而家有條地鐵啊，就係佢嘅落邊。好方便，好似係11號線，好震撼嘅。其實喺底下睇到咁大嘅月，呢邊係番禺啊，過咗呢條橋就番禺嘅南浦啊。早茶飲啦嚇，已經12點啦。係啊，去到12點啦，去到再講啦。順德啦。你唔好行錯隔離啊！行錯隔離又翻去啊！唉，未落高速啊，翻去啊，荔灣啊。16蚊啊！由東新嗰個上去芳村。嚟到順德，咁啊可以唔行高速嘅，唔行高速行咩鬼嘢啊？我哋以前都冇行過，即係行高速就快啲咁咯。食飯啊，入咗順德嘅大良啊，好快，行人比較少，個個都係開車多，路邊停滿都係車。嗰隻腳就係靠嗰部車，習慣晒佢。係啊，至少嗱開摩托咯，或者整部電雞咯，所以路上冇咩人。今次嚟都唔係好多人，睇先。冇咩人啊！試過有一次嚟到呢度，哇塞到喊咁啊，揾車位都揾唔到。係啊，今日冇乜人，係咪因為怕俾蚊咬咧？呀，坐低先知。所以我哋要嚟睇下。係啊，我哋淨係睇新聞唔出奇。帶大家嚟，所以咧咩你都要自己去睇嘅，咩都你睇過你先知嘅。睇過先知。嗱呢度可以啊，可以，不過琴晚先食完。靚正牛肉火鍋，冇理由有牛肉火鍋嘅。都去食一邊嗱，佢有海鮮酒家啦，真係冇人，條路都冇人，唔係本身順德都冇咩人行路嘅，個個都揸車嘅，因為我哋嚟到之後話車位已滿。又要出翻去，邊個話順德冇人？咪係，又話啲蚊啊，又話好多蚊咬冇人，打瘟啊佢。順德冇人嗰個正契弟啊！唉，所有嘢一定要你自己嚟過先知。而家要喺條路邊圍停啦。嗱，呢啲大把月 A 過嚟食啊！唔係，最唔怕死。唉，有得食就得嘅啦。妖停晒喺路邊，妖照停呢度啦。呢度一抄一齊抄，梗係㗎啦。關乜個個終於嚟到順德啦！我哋咧就諗住，喂會唔會呢排啊有啲機孔緊亞熱啊冇人嚟食嘢咧？其實唔會啊，全部停滿車。咧就嚟呢度飲早茶。我哋嚟之前咧就喺度驚嘆條路點解冇人咧？死啦！今次唔知點辦。因為順德個個都開車。係啦，因為順德個個都開車。哇！對面仲有亞朵酒店喎，啲樓咁靚嘅嚇，人哋個屋苑裏邊飲早茶、食中午飯，我喺佢前邊嗰個橙色嗰度海鮮酒家嗰度食嗰啲車咧一入完去咧又即刻出翻嚟嘅咯。點解咧？就係因為冇位停車裏邊，就係呢度聚福山莊有位啊，佢唔俾我哋嗱，人哋即架啦咁入啦。
係咯，嗱，跟住又講冇位，哦，不過唔係啊，入到去冇都係要出翻嚟㗎啦。嗱，又出翻去啦，啊，不過啊，夾硬要入嚟啊，架積架，因為外邊咧已經喺度，哎呀，喂，等位喎，等到咁樣嘅嚇，哈，有陣時喺度接紙殼咋，冇位啊，要等啊。如果係大把位啊，都唔使接紙殼啦。哇，事情係咁嘅，我哋仲要等73張台啊，唔等㗎啦嚇，咁誇張喎，實在犀利。呢邊咧就喺度接緊紙咯，係啊，好開心啊，紙鷂啊啲小朋友接。呢邊咧就喺度玩緊棉花糖，免費嘅。即係等位就有得食㗎啦，棉花糖小朋友先有嘅。梗係唔等啦！你話如果係10零張台咁啊等啫，成80幾張台，咁即係起碼等1到2輪嘅，咁冇必要㗎呢個啦。佢都有早茶直落㗎喎，睇嚟就嗰個咧真係好火爆，大家都見到㗎啦。不過咧我相信係咁嘅，佢大多數咧都係本地人嚟嘅。暫時睇出咧，即係除咗廣州以外啊，都係本地車牌。咁啊，偶爾有一部中山啊、東莞嗰啲車牌，咁啊講明咧，其實遊客都唔係多到咁多嘅，就喺呢度啦，應該有位喎，睇個樣，入去攞位先啦。我哋揾到座位啦，好快啊！就喺隔離。如果唔係咁曬行過嚟都得嘅，咁但係呢邊又有免費停車，咁梗係停翻過嚟呢邊。而且呢度咧冷氣又夠，又有座位，咁啊好正嘅。哇！飲茶直落嚇。如果大家翻到嚟順德唔知去邊度揾嘢食喎，其實咧你喺翻呢度附近都冇問題嘅。嗱，好似我哋今次咁樣，呢個聚福山莊就係先頭我哋嗰度太多人啦，冇辦法。喺個對面咧，其實仲有粥底火鍋㗎，只不過琴日先食牛肉火鍋就唔食咁解嘅啫嚇。咁啊，甚至乎你唔怕人多，燒鵝菜又有啦。不過咧，幾乎要等位啦，因為燒鵝菜隔離仲有幾間嘅，係幾間啊嚇。咁啊又或者我哋而家呢度啦，就叫順德蘇公酒樓，順德嘢食肯定好㗎啦。有咩食？哇！鴛鴦蒸生蠔咁過癮啊嚇！就話滷水掌翼啦，呢個係虎皮尖椒炒腎球，38啫喎，不過唔敢食腎球啊！呢啲好食啊！撈起豬肚絲，呢個係蒸魚嘅，順德人蒸魚好啊！蒸魚繼續係蒸魚，仲有鹹薄撐38蚊添，黑松露炒飯56。佢嘅餐牌係咁嘅，煎鯪魚餅又有啦，黑松露雲吞桑拿魚啊，食可以啊，雷椒炒聖子呢啲菜式係好有創意喎。上次喺番禺食過呢個係嘛？好啊！佢哋呢度數碼點餐嘅，掃下碼睇下咩食。我哋咧就諗住樣樣有啲啊嚇，哇呢個正啊！避風塘炒海苔芋頭糕、紅米腸、酸奶糕、炭燒山楂包、紫薑叉燒酥，淨係呢幾個都已經係好吸引啦。仲有栗子餃，呢排多咗栗子餃蝦餃，咁佢呢度冇特價㗎，20零蚊一份咧。紅棗糕、排骨飯，我哋當埋中午飯一齊食嘅。黑椒牛仔骨、艾草糕，樣樣點心都唔同嘅喎，即係要鍋貼餃、香煎嘅。薄撐糯米飯、X 好醬蘿蔔糕、避風塘蝦餃喎，樣樣都唔係。哇 ！XO 醬炒瀨粉都有啊！真係講你都唔信。XO 醬炒瀨粉，咪傳統啲嘅包啦，菠蘿包啦，山水豆腐花啦，腸粉啦，窩蛋牛粥喎，想食啲有啲魚嘅，未必一定係粥，但係最好有啲魚嘅咯，好正喎呢啲嘢食。龍仔菜呢啲係午餐嚟，應該係。主要都係點心為主。哇！蒸生蠔呢個係
一隻生蠔綠頭啊，15蚊8一隻。咁下邊就係魚啦，無骨鯽魚，撈無骨鯽魚片就係鹹薄撐俾我揾到啦，加咗先啦。黑松露蒸雞，三頭圓貝啊，正係蘇公椒排骨，呢個應該係酸甜骨嚟嘅我估，但係都唔貴喎。煎蝦餅20零蚊，咁你就翻去同西關嗰啲有白食煙嗰啲比冇得咁計啊！呢度舒服好多，都幾好喎，仲有好多粵菜啊，龍蝦咁又有。睇下我哋食啲咩？我哋呢度啲點心咧，勝在啊夠細份啊，又或者有啲主菜咁，有啲燒鵝都可以細份上嘅。呢個好啊嚇！因為嚟順德咧，通常我哋食嘢都冇踩雷，點解近期少咗？係真係驚啊！好老實講啊，即係你要嚟過先睇呢個先。係啊，要嚟過先啦！你睇住啲新聞係真驚嘅，因為有觀眾都叫我過嚟影下佢以前住嗰個咧。上次咧，我過嚟食飲茶嘅時候咧，有一次睇龍舟啊，咁咧就經過佢屋企隔離，咁佢話：唉，出咗去咁耐啦，想叫我嚟拍我就係驚佢嚇。知唔知要食？係啊，食唔晒今晚可以打包翻屋企，咁屋企都剩得嘢少。係啊，幾好食啊！尖椒上次我哋喺中山嗰次啊，而且咧佢唔同話湖南啊、四川嗰啲辣，佢嗰啲油多啊，佢呢個尖椒唔油，而且對身體有好處。嗱，而家咧就啱過咗12點啊，呢度都滿座咯。我面前有一個位，啱有位就係啱依家又有客人坐低咗啦。即是話咧，如果我哋再晏啲咧，連呢度都冇位嘅。至於嗰邊咧，等咁多張台咧，我相信亦都有好多客人走咗嘅。不過咧，我啱先都睇過啊。即使係嗰邊嘅點心咧，佢都係好有特色啊！就唔係話嗰啲千篇一律啦，一睇就知咩樣嗰種嗰啲咧，一睇知咩樣嗰啲咧賣平啲。呢啲咁有特色嘅咧，嗱你好似呢啲咁樣好有特色嘅。咁至於我哋今日喺呢度咧就勁啦，食海鮮添，飲茶直落蒜蓉粉絲蒸帶子一份，佢會唔會淨係得一隻價15蚊8？唔知啊，如果得一隻再叫咯。釀尖椒有4件。羅氏蝦一份，講咩有鹹薄撐，正喎，就係得個牛肉丸係我哋平時經常會食開嗰種。你飲茶會唔會飲到有羅氏蝦㗎？我都得㗎，好似上次去中山咁，早餐就食乳鴿啊，仲過癮。多嘢食啲嘅嚟。係，廣州咧就食慣食熟，唔好講唔好食。廣州即係我哋已經食到好慣啊，成日去。感覺都係過到嚟順德呢邊啊，多啲選擇，睇多啲唔同啲㗎啦。我未食過呢個係特色鹹煎鹹薄撐啊，仲有刀叉咁㗎。我就攞手揦嘅添。下邊有個鍋籃嘅。就反轉咗個鍋籃蓋咁樣吸住咯。好香喎！有啲臘味，有啲葱，呢啲就不現製，唔係呢啲就不預製㗎啦。點預製？冇乜必要啦。預製啊個目的係為咗慳成本嘛，預製慳唔到成本嘅呢個。咁佢可能。反正就係見過2次就我覺得係。係啊，順德1次，番禺1次。今次係第2次。係啊，一般都唔做嗰啲功夫高啊。呢係我哋廣東披薩啦。黐晒㗎。黐晒。識喐啊！要2個人先得啊！呢個一個人切唔到啊！食過念念不忘啊嘛，趁熱啦。煙韌嘅，好似就真係好似披薩咁咯。似唔似披薩啊？擺低先。嗰就中式嘅咯，嗰啲番茄變成葱咁咯。就係呢個啦，咁樣嘅原來係19蚊8咁啊，唔好咁高要求。佢係一個羅氏蝦切開一半，然之後煎過佢咁嘅，咁啊上邊擺咗嗰啲應該係禾稈草嚟㗎，我估。
呢個都嚟埋啊！帶子喎，我以為得一粒添，唔係喎，得一粒就俾老婆食咗，但係有2粒啱啱好。咁啊，仲有啊牛肉球啦，切到咁靚，我下邊仲見到條菜添。呢個牛球最貴嘅26蚊8，唔係呢個最貴，呢個係第2貴。咁仲有呢個羊尖椒，嗱咩都有啦。個餅就可以作為一個主食㗎啦，係嘛？咁樣夾住食啦。嗰啲臘腸臘肉好香，係以前喺紫航路好似食過一次，然之後疫情嚟嘅嗰陣仲跟住老細話冇做啦，師傅未翻工啊咁，明唔明啫？好麻煩啊，又唔收得你多錢喎，好香啊嗰啲臘肉臘腸。中間呢度煙煙韌韌嘅，啲糯米粉咁樣夾住啲嘢，佢應該推開咗個糯米粉，再揼啲料落去。不過我唔識啊，我識啊，我整咗啦嘛。我阿媽啊、七嬸啊嗰啲肯定有整，不過太耐之前嘅事啊，嗰陣。有嘅時間，冇嘅錢，同埋市場上都冇得賣嘅，咁梗係自己整啦。個邊都係好脆嘅，唔錯唔錯。呢個都尚算濃味，接落嚟試下呢個，呢啲新鮮煎起咧，咁樣嘅喎。咁啊，有啲油係正常啦，同埋有啲豆豉喺個面頭。鯪魚肉嚟㗎，呢個就釀得冇咁粗獷添，好斯文嘅，有少辣。朝頭早飲茶都食呢啲嘢，成個人啊，咩都有食，真係識食。2個人。係魚米之香果然不同啊！鯪魚肉釀落去，食起身咧，外邊係好爽㗎，好脆啊，好爽啊！嗰個青椒，裏邊啲鯪魚肉咧就輕輕煎過嘅，如果冇煎過咧，又冇咁好食嘅喎。呢個幾好啊，快啲試下。順德啊，飲下茶啊，嘆下茶咁，但係咧順德咧。就同我哋之前去嘅幾個地方都唔同啊！真係要揸車㗎。事實上咧，條路度都見到，而家好多可以揸電雞。以前啊，唔揸車唔得㗎。呢個煎到燶燶地。呢啲如果有碗白飯送飯好嘅，不過唔要白飯嘅。試埋呢個啊，老婆試過，我梗係知上邊嗰啲唔係禾稈草啊，傻咁樣擺禾稈草上去，嗰啲係香茅，一擺低都聞到㗎啦。不過咁樣擺啲香茅上去又幾特別喎。香茅蝦，成隻抌落口，佢有少少甜口嘅，佢應該用啲甜豉油煎啩，我估嘅咋。蝦肉唔算太大，好特別，好與眾不同。我諗得出用呢啲方法嚟煮呢個蝦。佢嗰啲香茅唔係淨係用嚟裝飾嘅，佢真係有味嗰啲香茅。嗰啲蝦味完全冇晒嘅喎。又唔好話食到嗰啲蝦唔新鮮嘅感覺，嗰啲霉咗嗰啲感覺，咁你話係咪生猛鮮蝦咧？應該都唔係嘅。嗰間叫做海鮮酒樓。哦，呢個叫海鮮酒樓係喎。有海鮮係。咁你拎咗啲香茅出嚟。好多啊嘛。係。而且仲有好多款係可以咁樣細細碟嘅喎。係啊。但如果唔夠，仲可以再點喎。不過食住先啦。夠啊！我覺得夠。佢又唔算煎得好燶，甜甜地，幾好幾好。嚟咧，試埋呢個蒸帶子。佢咧已經咧將帶子後邊要咁樣接住啊，咪跌咗落嚟唔知咩？將後邊呢啲已經剪乾淨啦，咁啊粉絲亦都剪過嘅，佢就唔係成柱擺上邊。同埋呢度上邊好似有攞嗰啲
嗰支自燒嗰支槍啊，噴過下咁，我唔知係咪啊嚇。因為見到佢喺上邊咧固定住唔喐嘅，嗰粒帶子好大粒，係一啖等落口咁嘅喎，定係分幾次？哇！佢有啲油讚過先上嚟嘅，其實咧佢係冇蒸過㗎，即係佢唔係話整完之後再攞去蒸，其實籠咧只不過係一個器皿嚟嘅。裏邊嗰帶子肉咧，我哋平時食啊，好擔心一樣嘢，佢就話成嚿真係食落個口咧，佢會黐住晒啲牙。佢咧解開過少少，咁啊好咬啲咯，再。呢個好食喎，15蚊有2嚿喎。佢個帶子肉唔係黐住喺上邊，佢係後來擺落去嘅，或者剷起咗跟住擺翻落去嘅。但係又冇甩落嚟喎。啲冰煲嗰度。試埋呢個牛肉丸，大粒牛肉丸。咁嗰啲紅色嗰啲青椒啊，菜椒嚟嘅啫，做樣嘅。然之後呢度咧有個我估係豉油嚟嘅嚇，喼汁啊，咁啊抵讚啦。係啊，喼汁啊。好滿足啊！呢個牛丸，乒乓波波咁大粒，而且仲要咁啊，有菜都不但止，佢仲要解開咗啲肉啊，個肉丸啊，好特別。每樣點心都，就算係個牛丸，其實翻到廣州啲茶樓，經常都會見得到嘅，都係會有些許不同，譬如係有個喼汁啊，同埋解開嘅。至於裏邊一樣都係會有馬蹄同埋芫茜咯，係啊，一樣有嘅，啲肉質彈牙好多。可能呢邊嘅風俗不喜歡，如果再加埋2條檸檬葉絲啊，咁嘅原理，好食到不得了。如果翻到嚟順德呢邊咧，即係好似我哋咁唔太熟㗎啦，你就唔好諗啦，大良咁就應該都冇錯㗎啦嚇。選擇多嘛？選擇多，同埋老城區，因為嗱咁嘅，因為每個城市以前喺順德咧就順德自己一個市嚟嘅嚇。然之後咧，當時咧市嘅肯定會有政府啊個核心地段咧，就係大良，就好似廣州就越秀區咁樣啊。琴晚仲同老婆喺度講笑話，以前啊廣州啊海珠區下邊嗰啲啊，好遠嗰啲咩南石頭啊，都話出廣州㗎啦，係咪？我細個就算啦。係啊，嗰度都係啦。就算我細個住三元里咧，都係會講出廣州啊翻學。你出廣州翻學啊咁樣咁講嘅咩？而家唔會啦。天明架出廣州。咁啊重點咧就係喺大良呢度咧，呢度咧就係佢哋政府所在地嚟嘅。以前啊，而家都係，不過而家係區政府。以前咧就市政府順德大良。好食啊！繼續食啦。好食啊！真係好食。海鮮通常咧就係喜歡話食多啲唔同嘅種類。咁啊，順德呢邊嘅好處咧就係樣樣都有啲。海鮮又得，係啊，又或者係燒鵝咁又得，雞又得，魚又得，就唔會一盤咁擺喺度咁啊，太多啦，咁啊唔得嘅嚇。有啲觀眾喺我哋啲影片後邊留言，就話如果翻嚟內地，咁如果唔揀中山咧，梗係揀順德，我梗係知揀順德啦。同廣州比呢度梗係冇咁急促啦，冇咁塞車啦，爭好遠嘅，而且咧我相信啊嚇，使同等嘅錢，嗰個屋喺呢度絕對好過居住環境啊，絕對好過廣州，係咪？嗱，譬如好似隔離就喺我哋隔離嘅嚇，都幾舒服㗎。咁啊，9200蚊咯，但係咧，因為佢面積實在太大啦，大家睇唔到幾多平方？300幾平方嚇，300幾嘅，你知唔知？單價低啊嘛。單價低，咁咧嗱就係呢度咁樣啦，就平啦。嗱呢啲咧就細啲，70幾平方夠晒用啦，40幾萬㗎嘛嚇，40幾萬啫嘛。我哋係聽出陽台幾光猛，不過就應該冇電梯咯呢啲。會寫如果有電梯嘅話，佢就會寫埋有電梯㗎嘛。好似呢啲咁啊，8樓冇電梯都幾襟上去㗎嚇。咁啊再嚟咧，先頭我哋飲茶諗住去嗰度咧誇張啊！哇，係啊，900幾平方米，6800萬。
391平方米，1900萬。觀眾咧亦都唔知道平方米係點樣一回事嘅，大概啊，我講，你就當翻好似1平方米就係10尺咁就得㗎啦嚇。大概差距唔係好大嘅。頭我哋嗰度靚喎，哦，佢喺個湖中間㗎，我哋先頭飲茶嗰度，即係去唔到嗰度啊嚇，喺正個湖中間嘅，喺個順峰山嗰個湖中間，怪唔得啦。咁啊嗰邊嗰啲貴啊唔睇啊，睇翻呢邊呢啲萬零蚊咯，啊碧桂園二手嘅13,000蚊咯。咁你如果百零萬喺廣州嘅好難㗎啦，好舊咯，好舊㗎啦，好舊嘅。呢啲係公寓嚟啊，商住呢個公寓啊，相對平好多咯。啊，影相都影得特別差嘅。呢個仲要9000添，呢個舊啲啦。大良呢邊都係舊屋多啲嘅，唔好理佢啦，飲茶。飲完茶坐，我哋去商場行下，跟住再去金榜上街食個雙皮奶，好嘛？啊，飲多啖茶先。飽埋單係呢個數124蚊，不過茶位咁平嘅喎，即係我以為功夫茶可以收得你好貴㗎嘛，係2個人收咗7蚊6啊，難以想像啊！都幾抵食嘅，即係佢貴得嚟嗰啲咧，又真係大件嘅。羅氏蝦嗰啲雖然細細隻咁，但係佢收你19蚊8，咁你又想點啊？大致好滿意。如果講到性價比嘅話，就同老婆揸車又去行商場，夏天係咁噶啦，去行萬象匯啊！呢度係冇萬象城嘅，係喎，佢仲喺我後邊望住我添，嚇得我啊！哇！呢度啱先食嗰度啊，係都仲係咁多人㗎喎，仲有咁多車喺度啊！咁啊，其實啊，依度都唔差。係我哋啱食呢度唔差，亂揀一間啫嘛。亂揀嘅。係啊，海鮮酒樓。原先我諗住冇啊，翻嚟呢度打粥底火鍋。粥底火鍋咯。佢嘅隔離仲有一間粵菜㗎嘛。嗯。咁啊，你想揾一間酒樓好易啊！而家我哋就去順德嘅商場。商場應該係屬於比較大型嘅商場。應該係吧。萬象匯啊，居住啊，大良都幾好嘅。梗係佢好啦。大良就比較近廣州啊，又有地鐵。唔係北滘最近，但係北滘咧就冇咁成熟。冇咁成熟。係大良都唔遠，你係如果容桂嗰啲係遠啊，嗰啲冇必要啦。嗰度已經係去到中山啦。係電雞就即係可以開電雞，就有翻啲人開電雞都可以。咁啊，基本上個都係開車嘅。順德人啊，咁啊好食飯。住又舒服，食又舒服，跟住就最緊要食得舒服，佢哋就係。跟住咧就4個轆代步嘅，基本上個個都係開車㗎啦。嗱咁你話呢啲啱先睇嗰啲樓都係大概係幾錢喎？1萬蚊。呢啲就平啲㗎啦，面前見到右前方呢啲。呢啲就仲平啦，即係新樓都係1萬係嘛？12000咧，你唔計嗰啲大豪宅㗎，嗰啲冇得計啊！單價啊，梗係講。係萬鬆啲啦。係啊。好企理㗎啦。見到港車嚟呢度。嚟呢度收車。係啊。嚟呢度收車啊！開過嚟呢度啊，收車咧有數啊。中山啊多啊，順德都有啊，諗唔到。大豪宅170方嘅最低都。而家出親嗰啲都係大屋嘅。嗱，你好似左邊嗰啲舊少少都咁企理啊，不過呢啲冇電梯嘅。係，佢就呢啲就平好多嘅。呢啲啦，真係幾鬼靚呢度。係喎。順風府，啲環境又靚。咁啊喺呢邊啊，梗係即係好似中山咁啊，中山啊更加先啦，你一定要有部車㗎，你冇車唔得㗎。呢邊咧都叫做有2條地鐵，起碼都係嘛？全部都高尚住宅。係。嗱，呢度已經係地鐵站啦。不過呢度好似未賣出喎。華潤嘅呢度。華潤地鐵站啦已經就。哇！咁樣行嘅喎。唔得啊！咁樣減粗嚟咯，減粗嚟咪得咯。哇！真係誇張，停到啊！全部滿晒人啦！哇！掉個頭去好似全滿座啊！好難停車嘅呢邊啊！係啊！
個個都揸車啦，個個揸車冇腳㗎，個個都。係啊，個個都係4個轆啊，代替嗰兩對腳。係咁啊，然之後咧就違停咯，停唔到就停晒喺路邊。我諗都唔算違停，阿 Sir 都唔會抄牌㗎係啊，啦。佢當地都諗到㗎嘛。係啊，唔使做嗰啲生意。㗎嘛。哦，咁我唔知啊。反正我哋喺順德冇抄過牌。係，我哋未試過喺順德俾人抄牌。係啊。應該係咁講。未試過俾人抄牌。番禺嗰啲啊，快手到咩咁啊？番禺啊，好快啊！好快啊！佛山都係啊，好快手嘅。咁調個頭先啦，我哋嗱呢度都有車位啊，不過行遠啲。係住宅區啊。幾好啊，大良啊。咁啊門口又梗係舒服啦，大良。舒服。即係要高尚嘅有高尚住宅。咁啊又有好似金榜老街嗰種又有。係。不過而家咧嗱，講翻先啦，我哋影片開始有話題啦，會唔會因為疫情冇人嚟順德咧？應該不是的，即係又或者，即使係啲順德人都好驚啊，唔敢出街咧，不是的。如果係大鑊啊，政府都封城啦，神嘅。係啊。所以有啲嘢咧，一定要你自己嚟睇嘅，你唔好人云亦云啊。完全冇位啊，大塞車啊！圍住呢個萬象匯，全部都係塞車，唉，完全都停都冇得停啊！睇下有冇邊個地方可以攝一攝入去？呢度有。攝唔到特斯拉，算啦，唔行咧，走啦。乜解救？呢個美女人。呢個好似有一個行路線咁樣包住人。係啊，唔得啦。兜個圈睇下，真係轉右兜望多兩眼，都係冇㗎啦。啊，真係係嘛？兩條線。停咗兩條線啊！咁入邊嗰啲唔使出嚟啦。係咯。慢啲。呢個賣樓㗎，賣樓㗎，唔得㗎。得一早俾人停晒啦。錢嘅啫嗰啲。哇！遊咗個圈車河啦。唔好開唔快，慢慢睇下。兜咗一圈，嗱呢度得啦，不過呢度會唔會太遠咧？又太遠啦。再兜一圈先。係兜埋呢下佢。兜埋呢一圈啊！呢度有一個樓盤喎，真係。但係未發售㗎係嘛？唔係喎，有人住喎。發現咗人哋嘅貓冇腳嘅隻貓，咁短腳嘅。我話帶大家睇下樓價啦。咁我估應該係呢個係華潤嘅樓盤嚟嘅，我估㗎咋嚇。26,000蚊，咁啊都可以嘅喎。先唔好講係咪呢個先啊。假如係嘅話，呢個500幾萬咯，200平方米喎。左邊呢個好似好過左邊呢個。左邊呢個係賣極都賣唔去嘅。每人哋屋苑裏邊咧，但係有停滿車嘅喎。哇，仲有個公園仔添。好靚。好靚喎。你諗下啦，即係喺國內啊。哦。你就可以咁樣樣。真係有車有樓，唔係話好難嘅啫。係啊，而且個質素會比較高咯。質素比較高啊。嗱，你睇下順德咁樣，我諗冇邊個冇車。係咯，即係除非佢完全佢唔識開，佢年紀好大，簡單一條路都冇人行，你就知啦，因為個個都係攞嚟呢啲啊。最多人行過咩咧？先頭一啲人停車停咗過去美的咩地鐵站嗰邊。去邊度都係車，啱先食飯又係。係。所以揸車喺內地咧，其實我哋想表達嘅就係唔係一件好懶高貴嘅事情，唔係㗎，好平㗎咋。唔好有觀眾見到我哋成日揸住架車出去就以為我哋喺度炫乜鬼黐筋嘅，好平。俾個車標你睇啦。咪係咯，呢啲咧就豪宅啊，佢唔係佢單價高，係佢大，不過就好似冇乜人買咯。但係可能一梯戶數好少喎，可能就係售樓部附近又有地鐵站，嗱對面啊嗰啲二手樓你係咪已經係賣晒？住喺呢度正唔正先？已經證實到嗰啲2萬幾蚊一平方㗎。100幾平方。而且佢大啊，佢即喐下都200幾萬嘅啲，但係個環境係真係好好。環境靚啊，冇。真係好好，
但佢入住率就唔係好高。梗係啦，係基本上都要200幾萬咯。咁啊，係然之後140幾方嘅咯。係，但係就140方咯。話誒買嚟做咩？租4800、5500，跟住4500嗱，4000幾蚊咯。樓上呢啲屋就係、咁佢係冇軟裝㗎啦，應該，即係佢家私係未配嘅。啊，4800蚊啊！啊，有硬裝。有硬裝。啊，就有啲可能有埋配迷水，但係就未有家私。裏邊就係咁樣樣㗎啦。嗱，就係呢度樓上4000幾蚊喎。4000幾蚊係咩？4000幾蚊啊，樓上咯，120方，咪啱先租啊嘛？租。即係3800一個月。呢個就睇緊係3800。4房2廳3800啊。全新嘅，頂。係啊，跟住樓下就係咩嘢啦？哦，啲櫃啊，全部都齊晒係啊，嘅。即係你話如果你唔想買，你又可以租，真係3800蚊咁死大個陽台，就咪就係上邊呢啲咯嚇。至於喺邊間咁，我梗係唔知啊。呢個公園都值得。係啊，都值啦。有啲床咁可能有人入伙啦，咁咪喺度送家私咯。隔離就大商場啦。個平台幾舒服，你睇下，企喺呢度望下呢棵樹，望下嗰啲水，好舒服喎。嗱，先頭我咪同大家講過咧，即係話廣州就梗係逼傑啲啦。如果使到咁嘅錢，但係如果你話4800甚至乎3800租呢啲，我覺得可以啊，可以啊，非常之好啊，係嘛？非常之好，好舒服。明明先頭塞車都好猛噶嘛，而家入到嚟又成個人都唔猛啊，係啊，真係有呢種感覺。係啊，係咪有港車北上先？係啊，嗱，港車幾部你已經見到。我懷疑佢喺度買咗得錢。唔出奇啊，好正常啊嚇。即係如果你係識諗嘅，其實你係應該係係啊，真係老實講啦。嗱，前邊咁我哋喺嗰度入去。老實講啊，嗰啲錢咧，即係你要換咗物質，你先至係錢嚟嘅。係啊，啲物質就喺呢度。係啊，先至係啲錢嚟嘅。嗯，仲要如果冇記錯嘅話咧，順德車牌去到廣州係會限行，但係香港車牌唔限行嘅，即係成日咧都俾人即係嗰啲叫咩話？又唔好講話詬病啦，即係妒忌係啦，妒忌香港人，咁衰嘢，我哋去省城咧，即係譬如順德咁啊，去省城啊，即係廣州啦嚇，都要限行嘅，香港人唔使咁衰嘅。仲有唔係啊？香港幾好啊，工資又高，工資又高啊，跟住可以翻嚟大陸，翻嚟大陸使，順德3800啊！哇！真係諗下都好高興啊！即係點講啊？你喺香港洗碗喺呢度都係高層嚟嘅。係啊，個收入係。唉，所以咧，你要將香港嗰啲變成一啲物質，你先至係有價值。我之前睇過一個博主，香港人嚟嘅，佢話退休咁啊，翻嚟順德租，佢就買就唔買㗎啦。都一樣嘅，都係好舒服。佢話因為我睇佢社交媒體樹評嗰啲，佢揸住部機，嗰啲茶就擺咗地都係啊，嗰啲中意坐喺邊度飲茶邊度飲茶啊咁咯，就係。即係好寫意嘅一種生活咯。你可能喺香港喂2萬蚊，你可能都個月清，係。但係你翻到嚟，你真係一個高。如果你喺呢度一個月使2萬蚊啊，皇帝咁啊，皇帝咁啊，日日去食大茶飯。周後圍啦，已經住住大豪宅。嗱，你住使5000咁啊，假如啊嚇，計埋水電，咁啊架車剩低15000蚊食，哇，皇帝咁樣。係啊，而且你買車又平過香港咧，又冇稅，冇乜稅，唔係冇稅。好少，電車唔使稅，電車唔使稅。內地我講，嚟到晚上時，哇！隔離呢度仲有一個茶座食西餐啊，咁優雅嘅咩嚇？喺度下午茶啊！你睇喺度整個下午茶。係嘛？邊次以前細個阿嬸帶我翻嚟大良，即係佢鄉下，我阿嬸鄉下就係大良呢邊。腳牛屎咁踩落，梗唔係啊！而家梗唔係啊！你睇茶得闊落啲啦，即係你要將嗰啲錢變成一種享受。係啊，仲寵物友好餐廳添。你知唔知嗰啲係俾狗狗食㗎？狗狗都食得咁好啊！即係其實好多人都羨慕佢哋係有高工資。即係你睇我睇你，一嚟星巴克，哇幾舒服，揚下冷氣先，入咗嚟商場啊！真係嗱，我哋呢排咧咪帶大家行過幾個商場，即係定位係要啱㗎嚇。呢度嘅消費力咧就同琴日嗰個消費力咧就唔同㗎啦，係咪先？
嚇。琴日咧就呢度係屬於最大。係呢度係順德最大啦，應該係亦都係最豪華㗎啦。嗱，你喺大榕樹下啦，就上嗰啲牌子咧，全部都係靚嘢嚟嘅。啊，賣嗰啲書包啊、箱啊嗰啲啊，全部都係外國貨。賣衫呢啲全部都係日本嘅咁樣咯。都係啲靚嘢嚟嘅。咁啊2萬幾蚊，我覺得隔離真係唔算貴，真唔貴喎，大量喎。喺女裝咁呢個牌子我未聽過啦嚇，不過睇上去都好似幾好喎。呢邊係賣咩？都係賣衫嘅。個就走晒入嚟商場，我哋先頭以為，終於啊見到啊啲順德人怕俾蚊咬啊，唔敢出街，邊有咁多蚊啊？所有嘢都係你要自己去過先知，你唔好嚟睇過咁樣，就算你唔買啊，行下商場嗰冷氣係咪闊落啲啊？即係包括譬如我哋冇去過外國啊，即係譬如你話咩美國啊，咁你都要自己去睇下，你先至感受得到嘅。依間都有，呢間咧賣精品特別貴啊 ，X11啊特別貴啊，因為 cheap 嘢都唔俾入嚟萬象城啊，可能。個又係賣嗰啲遮啊，特別貴啊。呢間都有，廣州都越嚟越少啊。萬象匯好似係深圳嘅公司嚟嘅，周大福你睇金鋪就知啦。廣州有㗎啦，好大。係，廣州差唔多未有啊。係啊。廣州都未有㗎。唉。不過好快有嘅。哇！上邊靚喎頂，怪唔得啊！塞車塞到咁都要入嚟行下啦。時我哋未見到有超市啊幾個檔次我哋近期同大家去過嘅商場，即係最差就係5號停機坪啦。好熱鬧。嗰度附近冇樓盤。有樓盤，但係咧，即係可能太舊。太舊啦。第二咧就係上一集帶大家去嗰個2個商場都咁旺嘅黃旗啦，好密集。咁但係個消費力咧同呢度比係呢度會高啲，你睇都睇得出㗎啦，好正常嘅。咁啊呢度咧就賣埋特斯拉咁係咪？又賣下車咁理想，咁啊個定位就會比較高端少少嘅。車啊幾檔啊，特斯拉啦，第二個係前邊小米啦。我見過嗰部 SUV 啊，即係如果即係我係唔會揀小米啦，但係如果你真係俾我揀，我寧願轎車呢部好睇過嗰部 SUV 咯。我小頭。咁係另外一回事嚟㗎啦嚇，或者特斯拉啦嚇。嗰嗱呢款咯，似唔似？貴喎。法拉利嗰個啊嘛，係貴啲。貴啊！同埋要等好耐啊！最大問題係等半年先有車啊，坐底。半年都冇問題啊，唔係㗎，後生買嘢你梗係想即刻有㗎嘛，等半年我唔記得咗啦。仲喺度行緊，都仲係1樓呢度有個咩裝置，俾啲小朋友上去玩嘅，可以上去影相啊！旺嗰個商場咧就越旺㗎，越旺就越旺。車都冇得停，就越塞㗎，人都冇個，送你都唔去。係啊，所以你諗唔到嗰個5號停機坪，我真係完全諗唔到邊度。係啊，即係有啲觀眾話我哋咩鬼嘢，反而係呢個喎，賣手機喎，係啦，真係估唔到喎。咁佢都有車賣嘅，大啊個商場，我哋落樓下行下，落樓下行下。依樣係啊，其實而家啲人都係中意呢種大型嘅商場，而且咧而家夏天更加添啦。你話秋涼咧，可能去行下公園。而家咁熱，邊個行戶外啊？仲有一樣嘢，5號停機坪係冇地鐵嗰下輸咗啊！同埋咧呢度係有地鐵直達嘅喎嚇。門口就係。係啊，門口就係㗎啦。揀個榴蓮咁樣。不過榴蓮就應該唔使地鐵㗎啦。叔叔幾開心係咪？嚟睇下咁多人，哇！樓下仲多人，因為呢層咧係賣嘢食㗎。而家差唔多2點喎，啲餐廳都仲係咁多人㗎喎。嗱呢個咧早排我哋去萬盛廣場啊，咪有見過咯。而家咧呢度啊多人啲啊，同埋可能有啲小矛盾，要叫警察先生出動咯。
應該冇乜大問題嘅。我呢邊就食沙鍋菜，2點鐘都咁多人食嘢㗎，又會間秦哥哥仲勁，嗰啲裝修唔同嘅喎，完全裏邊係暗啲嘅，食嗰啲麵啊，中式拉麵啊，好黃，全部都係餐廳嚟嘅，又係牛肉麵啦，爭鮮都咁多人添。究竟內地嘅爭鮮同香港爭鮮有冇咩唔同咧？有陣時淨係個名一樣嘅，唔知。香港好啲人唔敢食啊，依家。有奶茶店啦，都唔知要排幾耐隊，又或者隔離賣嗰啲零食㗎啦，同埋啊係可以帶啲狗狗入嚟嘅，但係要乖咯。入嚟呢度行下睇下，買啲小零食翻去俾個女，個女呢排讀書叻啊！我呢啲狗糧係貓糧嚟嘅。狗零食啊！哦，狗零食係喎。貓狗嘅零食。哦，佢會掠翻啲毛出嚟，即是有薯片啦。會唔會呢度啲零食同其他版本唔同咧？有啲係進口嘅。卡樂 B 咁樣係嘛？你咧其實係諗住買飲品嘅啫，都有啲唔同嘅版本嘅喎，嗰度啊，同埋唔算太貴。哦，買超人。係啊，文具玩具區。好開心咁嘅喎，檸檬茶佢打算買，我就買呢個。超市買嗰啲嘢咧真係唔係好貴㗎，咁你要識揀咯。香港都有。我唔知啊，但我知道咧喺西門口地鐵站嗰度都有一間嘅，不過就唔夠呢度旺咯。我買啲小零食都幾好嘅，3蚊半，奧利奧嘅一瓶咁多㗎噃，咁大支嘅烏龍茶。哦，先嗱，我哋聽見嗰兩個先生太太喺度傾偈，咁啊，好似係香港人㗎，喺度格緊價㗎，依樣啊，貴過呢度咁多嘅，咁講我聽到嘅係，慢慢價格慢慢買，呢啲咪生活咯。如果真係住喺隔離咁樣，得閒去行下商場，跟住坐地鐵又翻廣州又得，好方便嘅，甚至乎你去佛山又方便呢度嚇。幾好幾好！我話俾你知啦，你如果住嘅最可能廣佛之間。係廣佛之間，即係所以千燈湖咁好賣就係咁解啫嘛。你廣州佛山冇問題，因為你連通㗎嘛。係，即係容桂啊，就係遠啲啊。另一個地方㗎。你一路行咁啊地鐵㗎咯喎，寫住分分鐘地鐵快過我揸車翻去嘅。下低一樓超市啦。重車啊啲人。哦，仲有啲全部都係排隊。廣州有一間嚇。廣州開始有啦。有一間。未開啊？未開咩？寧匯，我講嘅係廣州，即係全部賣LV 啊嗰啲咧，好似連 CK 都入唔到去嗰啲咧嚇，Eddie 啊嗰啲一定冇嗰啲咧。嗰個優衣庫都要講。係優衣庫唔得嗰種咯，全部都係賣啲。你要識人先至入得到去啊，要門口要慢慢排隊啊嗰種咯。咁啊呢度咧就係中端啦、中高端啦。呢啲好行啲。就梗係呢啲好行啲啦。消費你話咩 LV 名牌或者冇幾可嘅。真係嗰啲係另一個階層。交通路線啦，呢度嘅地鐵站咧叫區榮北路。係咪咁讀啫？係應該係咁讀啊。唔係嘅，大家話翻出嚟。係啦。山嗰啲話俾我哋知。係啦，我哋呢條線咧，如果要去嘅咧，去步行街亦都係好快嘅。下一個站應該叫東樂路，如果冇記錯，跟住再坐多2個站咧，咁就可以去得到。佢呢條係佛山嘅地鐵嚟㗎。去得到步行街嗰邊㗎啦。佢應該連翻佛山㗎。嗱，佛山市力同順德市相連㗎呢一段，即係佛山嘅地鐵啊。咁然之後你可以換佢嘅7號線就去翻廣州嘅。應該係呢一條。嗱呢一條。所以如果你話譬如你話住嘅，你就揀廣州、佛山，咁你就可以連通去晒2個城市啦嘛。另外咧喺呢度過去番禺其實都好近嘅，對面河啫嘛。係啊，即係點講咧？譬如你話住中山咁樣啦，都唔係唔好，但係如果你話要坐地鐵，咁你就冇辦法，一定要有車。暫時未有啦。一定要有車啦，嗰啲就。呢度啊，起碼有個地鐵。係啊。你如果
嗱，維園飯堂有喺附近喂，民信路你唔係個鋪，個都開車啊嘛，到7路80點開啊。係啊，就係咁樣啊，你都寧願坐地鐵啦。因為我哋都諗住去步行街行下嘅，因為幾樣嘢，因為其實真係想知道咧，亦都話俾觀眾知，我又想知嘅，就係想話俾觀眾知，係咪真係會疫情啊？唔敢，唔係，肯定唔係啊！仲着晒長褲，熱到鬼咁嘅傻仔咁嘅真係，唉！我講我啊，驚啊真係俾蚊咬咁啊！而家好明顯咩事都冇啦嚇。上街嗰邊咧，仲有一樣都係不是太好嘅，就係停車都係好痛苦。呢邊都話可以有路邊停啦，咁你跟住人一齊停就得噶啦嘛。但係嗰邊咧就真係連路邊都冇得停㗎啦，咁啊唔過去啦嚇。哇！呢度仲有番茄文具啊！全部都係賣文具，好靚嘅啲鋪頭。華為攞2層咁勁啊嚇！樓上係有啲餐廳啊，有啲家私店啊咁咯。所以其實5號停機坪真係有啲可惜啊。可惜，非常可惜。5號停機坪整得好好嘅嗰個格局。係啊。即係又係上邊咁樣。起碼停車位又咁大啊。然之後咧，即係佢嗰度又好闊落嘅一樣。啲小朋友都玩得幾開心，啱啱有啲陽光射落去，又唔會好熱。very good 啦，好多層，上邊有太陽射入嚟，咁咪舒服。對面仲有書店啦，樓上就仲有餐廳㗎啦，可以帶狗狗嚟行咯，但係佢要乖咯，嗱，好乖嘅，係都乖嘅，記得行商場嘅，係啊，包住個籮柚先得嘅。諗住揾個雙皮奶食下坐下咁嘅，但係咧發現啊，越上就越少餐廳。再上多一層有餐廳啦，再上多一層睇下都好啊，唔食到牛雜煲我見到，牛雜煲就唔食噶啦。睇下雙皮奶有冇啦。呢一層就係餐廳啦，咁一嚟到啊菜蘭點心啦嚇，咁啊呢度會有雙皮奶煲，我哋唔打算喺度食雙皮奶，巡下先。咁啊，見住正前方就早午餐、西餐，呢度咧就烤肉料理，即係好似去咗深圳嗰種感覺咯。呢度仲有個現場喺你面前整嗰個壽司，阿師傅現場整嘅。中間係咩啊？咖啡店啊！哇，咁有型啊！係影相定係咖啡嚟嘅？冇中午就飲酒啊！咖啡嚟嘅，係啊！烤肉店，哇大佬2點幾仲有咁多人嘅喎，全部都要排隊啫。今日我哋去嗰地方都咁好生意啊，幾過癮啊！嚟仲有泰國料理啦，前邊黃牛肉啦，貴州酸湯火鍋，喂揾唔到雙皮奶喎，呢個係咩啊？呢個係賣蛋糕啊，係好特別啊！係鼎泰全，唔係鼎泰豐喎，可能個名似嘅啫。但係點都好，裏邊好多人，啲餐廳好靚啊！點解有陽光啊？仲有台灣料理呢度啊，台灣食堂。嗱，上邊咧嗰個喺海珠廣場嗰度都有嘅嗰個沙布2點幾仲喺度食緊嘅，4、5層。好過嗰啲住底商嗰度。係，即係好似西城都會咁，就係你講緊。西城都會。樓上係住宅。係啊，樓上住宅咯，下邊商場。呢度仲有雞煲喎，呢個深圳嘅雞煲。哇，似係本地人食添嘅喎，深圳雞煲，犀利！過幾日去深圳試下先得。豉油雞，2點幾隻豉油雞，真係好生意。唔係食裝修，係食環境即係你可以唔睇字都認到咩菌啦。係啊。下次試下食下菌啦。竹笙原來係咁嘅。有見手青啊，一樣有。邊度見手青啊？哇，紅色嘅。有毒㗎嘛？要煮熟就得係嘛？係。你想話體驗下嗰種吸嘅感覺？呢隻雞中菌啊，廣州都有，即係南方都有。就我哋叫荔枝菌。佢落邊係有嗰個螞蟻嗰個毒液㗎。有螞蟻液先至產生嗰隻菌。
哇！呢個花咁嘅，哦，去雲南嗰啲花餅啊，哦，食㗎，煙花餅啊，雲南嗰啲啊，食㗎，食㗎，去雲南好多係攞花嚟做。哦。所以雲南啲食材又好奇嚟㗎，乜都有㗎，你係未見過？商場咧，我哋基本上都行過㗎啦。我哋係諗住食雙皮奶咁，但係小遺憾係冇咯，冇雙皮奶食嘅。咁算啦，應該都係時候翻去嘅。而家2點半未夠，幾早下。有機會翻嚟順德玩下大良啊，首選大良。如果你好熟悉嘅，咁你可以去多啲容桂啊，或者下邊嗰啲地方。如果唔係咧，你完全呢隻你就揀大良，咁就冇錯㗎啦。可能就呢間啊，湖南菜坐到滿㗎喎，仲有壽司，即係嗰啲白切雞壽司啊嗰啲應該係啊，中華壽司啊嘛，對面仲有大榕樹啊。如果要食雙皮奶就係嗰度，不過你想食咩？唔食啦，唔食啦真係行運咁多啦。我哋知道嘅就係呢度有咯，搞啦前面仲有烤肉，大魚烤肉，以前喺華路咪有咯，好貴嘅大魚。哦，嗰個就係叫大魚。係啊，就係大魚咯。好屎貴喎！好貴啊！而家都好貴。而家都好貴。而家都好貴。如果單點好死貴啊，食極都食唔飽嘅。後邊仲有 KTV 添，你可以翻嚟順德唱卡拉 OK 唱到2點，咁啊先至揾個地方眠一眠咁走啦嚇。咁我哋而家都係時候差唔多要翻去嘅啦，真係好旺啊！諗唔到啊！我哋成日以為順德啲商場都不過如是嘅啫，但係錯啦。覺得好似冇咩行打機啊！哇！嗰啲小朋友仲有喺度玩賽車，喺個商場玩賽車。稍微，对，但是还是很紧张。对，还是很紧張。翻去啦，翻去就行港珠西線啦。直入芳村。直入芳村啊！咁右邊啊去珠海噶啦，咁我哋就翻廣州啦。呢度翻去啊，大概係一個鐘頭啦，40幾公里。我哋就翻到嚟芳村啊！而家叫荔灣南啊，以前呢度咪南丫收費站啊，而家叫荔灣南啊，荔灣北咁你知唔知喺邊度？荔灣北就真係以前嘅老荔灣咯，荔灣南就係芳村。行咗16分，一個鐘頭10分鐘，即係70分鐘。而家行咗25分，25分就翻到嚟啦，1/3。跟住呢度翻去仲要40幾分鐘，50分鐘塞車。